好，嚟到第13課嘅問題1啦，咁我哋先去睇 A 嘅部分嘅題目先。咁 A 嘅部分嘅題目咧就話咗俾我哋聽咧，有個住戶嘅每月收入啦，咁佢就會係一個靜態分佈嚟嘅，咁亦都俾咗個平均值同埋標準差我哋。咁我哋 A1 嘅題目咧就需要計翻個平均值嘅95%嘅自信區間。咁我哋計之前咧，我哋會先揾咗樣本嘅平均值先嘅，咁所以我哋會有一個公式啦，去教我哋點樣揾翻個樣本嘅平均值。咁喺題目裏邊咧，其實佢俾咗我哋嘅咧就係一個區間嚟嘅啫。咁所以我哋要用個區間咧去揾翻每一個區間嘅組中點啦。咁所以用翻個組中點乘翻佢對應嘅數量，再除翻總數量咧，咁我哋就會計到樣本平均值噶啦。咁所以呢度會有1分啦，就係計到平均值咧就係43,750蚊嘅。咁然之後我哋去揾翻我哋今次嘅題目咧，就係去揾翻佢嘅95%嘅自信區間。咁所以我哋根據翻我哋個table 咧，我哋會揾到95%係我嘅自信水平啦。咁我哋對應翻95%嘅自信水平咧，我哋揾到我哋嘅臨界值咧就係1.96嚟嘅。咁所以用翻呢兩個數據咧，我哋可以套翻落個公式裏邊去揾翻個95%嘅自信區間。咁呢度會有2個方位嘅，第一個方位就係用翻去揾自信區間嘅嗰條公式啦。第二個方位咧就係我哋揾到個正確嘅臨界值1.96咧係有1分嘅。咁呢度 total 有2分啦。咁最後我哋做翻個簡單嘅運算咧，用翻最後嘅答案咧就會有最後嘅答案分噶啦。跟住去到 A2 嘅部分啦，A2 嘅部分咧，我哋係要揾一樣嘢嘅，就係我哋嘅最小樣本容量，咁就令到個平均值嘅99%嘅自信區間嘅闊度就會變到去咗1萬嘅。咁我哋首先睇翻我哋而家揾嘅重點就係佢係而家變咗係99%嘅自信區間啦。咁然後我哋睇翻我哋同啱啱嘅 table 一樣嘅，我哋係而家有99%嘅自信水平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嘅臨界值咧就係2.575嚟嘅。咁我哋會首先咧設咗個 n 嘅未知數啦，就係我哋嘅樣本容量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要去計算一下我哋區間嘅闊度。咁我哋就會用上限減翻佢嘅下限去計個闊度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得出一條公式，就係2乘2.575，即係成個臨界值啦，再乘翻15000 over 開方 n 嘅，咁就會係細過等於1萬，因為我哋見到佢個題目話咗俾你聽個闊度係最大係1萬嚟嘅，咁就會係細過等於1萬啦。咁呢度會有2個方位嘅，第一個方位就係有條正確嘅數式去計翻個區間嘅闊度啦，另一個方位就係同啱啱一樣啦，係一個正確嘅臨界值，即係2.575咧。咁呢度 total 會有2個方位嘅。咁下面我哋做翻個簡單嘅運算，咁我哋會計到 n 係大過59.68，準確至2位小數，咁所以最細嘅樣本容量咧就會係60。咁呢度會有1分嘅正確答案分啦。跟住去到 B 嘅部分啦 ，B 嘅部分咧，我哋見到同啱啱一樣啦，佢都係話咗俾你聽住戶嘅靜態分佈嘅。咁我哋假設咗個平均值係44,000蚊。咁我哋 B1 嘅題目咧就去揾翻富戶所佔嘅百分數。咁首先我哋要睇清楚題目乜嘢係富戶咧？富戶係指每個月嘅收入係超過68,000蚊嘅話咧，咁我哋先會 count 係一個富戶嚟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要設咗一個事件，就係設咗 X 咧就係一個靜態分佈啦，佢嘅平均值係44,000蚊，然後佢嘅標準差俾咗我哋係15000，咁所以我哋嘅方差就係將佢二次咗，就係15000嘅二次方就係我哋嘅方差嚟嘅。咁我哋而家要計咧就係計緊個百分數，咁所以我哋會先求咗佢嘅概率先，即係話我哋先求咗佢嘅收入係大於68,000蚊嘅概率，再將佢乘翻100%，咁我哋就會計到個百分數噶啦。咁所以首先我哋會將個 X 標準化啦，咁就係將68,000蚊減翻我哋嘅平均值44,000，再除翻我哋嘅標準差15000嘅，咁呢個就係將佢標準化咗。咁所以我哋會計到 set 咧係大過 1.6 嘅，咁所以我哋跟翻個 table，我哋睇到 1.6 咧其實就係等於 0.4452，咁所以呢一個我哋就會揾到佢嘅概率就係 0.5 減翻 0.4452，然後我哋題目要我哋揾翻嘅係百分數，所以最後會乘翻100%，咁最後呢度會有個答案分就係 5.48%，有1分嘅。
好，跟住去到 B2嘅題目啦。B2嘅題目咧就係同啱啱我哋嘅題目一樣嘅，我哋知道咗乜嘢係富戶啦。咁然後我哋而家咧就有個新嘅事件啦。咁我哋就會設咗一件事件 Y 啦，Y 就係講緊喺12個住戶裏邊富戶嘅數量嚟嘅。咁我哋就知道咗咧，Y 咧呢個事件其實係一個二項分佈嘅概率嚟嘅。咁佢嘅次數係有12次啦，因為有12個住戶而成為富戶嘅概率咧，喺我哋前一題咧已經計咗噶啦。富戶嘅概率咧就係0.0548，咁所以呢個就會係我哋成功嘅一個概率嚟嘅。咁然後我哋首先要揾咗嘅咧，就係因為我哋見到題目話咗俾我哋聽，已知選出最少3個富戶。咁我哋會先計咗最少有3個富戶嘅概率先嘅。咁所以我哋用翻我哋二項分佈嘅公式，咁我哋會寫到呢一個嘅概率出嚟嘅。咁有3個嘅case 我哋係唔要嘅，包括0個富戶啦、1個富戶啦，同埋2個富戶。呢3個嘅可能性咧，我哋都係唔需要。咁我哋就將呢3個可能性減咗去。咁呢度會有2個方位嘅。第一個方位就係用翻 B1 嘅結果去做翻呢3個做翻呢條列式啦。咁然後第二個方位咧就係用一個正確嘅二項分佈公式咧，咁我哋就會有第2分嘅。咁然後最後我哋就會計到最少3個富戶嘅概率啦，準確至6位小數，因為我哋後邊都會用到嘅，咁所以盡量就會攞多幾個小數點嘅位嘅。跟住我哋睇埋題目嘅第2個部分啦，佢就話第8個嘅受訪住戶咧係第3個富戶嘅概率啦。咁所以呢一句題目話咗俾我哋聽嘅咧，就係喺前面嗰7個嘅住戶裏邊已經出現咗2個嘅富戶啦。咁有5個咧就不是富戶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睇到我哋嘅概率咧就會計咗7C2，就係喺頭7個裏邊，我哋要先抽2個住戶出嚟，佢哋2個係富戶嚟嘅。咁所以就會有0.0548嘅二次方，就係有2個富戶嘅概率啦。然後再有1減0.0548括住5次方，即係話有5個住戶不是富戶嚟嘅。咁呢個就係頭7個嘅住戶嘅可能性。咁然後最尾就係第8個住戶一定係佢已經係富戶嚟嘅，所以我哋就會再乘翻0.0548。咁呢度會有1分嘅，就係有一個正確數式嘅一個分數啦。咁然後下邊我哋做翻一個簡單嘅運算，準確至6位小數，咁我哋會計到呢個答案嘅。咁最後啦，我哋要計嘅概率咧，其實係一個條件概率嚟嘅，因為我哋見到有個 keywords 出現咗個題目裏邊，就係有已知呢個字啦。已知嘅意思就係代表緊我哋揾緊一個條件概率，我哋將已知個事件就會放翻喺我哋嘅分母嘅部分，所以至少有3個富戶嘅概率咧，我哋就會放咗喺分母嘅部分，而上面嗰2件事，紅色嗰件事同埋綠色嗰個問題跨住嗰2件事情同時發生嘅概率咧，我哋就會放咗喺分子嘅部分。所以所求概率就係我哋啱啱計到嘅嗰2個6位小數嘅答案，將佢哋互相除咗，咁所以我哋就會計到最後嘅答案就係0.1046，準確至4位小數。咁呢度會有最後嘅1分答案分嘅。